8、9咧，或者9、8啊，咁你可以睇到呢個盤啦嚇，睇咁呢兩個宮位咧，都係非常之有旺呢個財氣啊，呢個財富嘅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玄空秘旨講咧，天使合丙坤，富堪敵國。天使咧就係話啊，我家宅嗰度冇呢個星喎，咁舉例咁啦，呢個流年飛星今年咧九星咧就飛到去巽宮啊，巽宮即係東南位啦啊。咁如果呢個八運係坐率向神嘅話咧，咁你見到佢個向星都係八嘅，咁亦都構成一個9、8嘅組合嘅。咁仍可以用呢個流月飛星去睇嘅。流月飛星咧，好似譬如而家係5月啦，你見到5月咧就喺5月呢個呢個飛呢個盤裏面咧，呢個九星咧就飛咗去呢個嘅北邊坎宮，而八星咧就飛咗去南面嗰個離宮嗰度。咁如果你嘅屋企嗰度，你北邊係有個八星你南面嗰度有9星，咁亦都係構成嗰個9、8嘅組合嘅。